喺呢邊望出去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同埋小區嘅呢個園林景色啦。咁喺呢一邊南邊睇過去可以睇到呢條跨海大橋嘅喎。係啦，呢度成一排嘅呢個基建啦，各方面啦，都係使咗唔少錢嚇。呢個位置嚇可以變成一間房，或者係變成一個雜物房，都係 OK 嘅。個餐廳位同埋客廳嘅位置嚇，咁呢度咧可以咁樣轉翻嚟變成我哋呢個長台，咁調轉過嚟咧都係比較好嘅。呢套房咧，咁睇個房間咧屬於佢嘅主人房啦，成個空間會更加大啲。呢度直情擺咗2張米半嘅大床，變成咗3米床褥啊！大家好，我係弟弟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Oscar。咁弟弟問下你啊，如果俾你100萬，你要揀別墅定係邊個別墅啊？別墅100萬肯定買唔到啦嚇，咁可能你可以買到係合生海角一號嗰啲小間嘅呢個別墅。嗱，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合正東寶灣嘅，咁100幾萬出頭呢個價錢咧，可以買到點樣嘅呢個單位咧？今次同 Oscar 嚟到咗合正東寶灣呢度，喺屬於成個東寶灣最大嘅遊艇會呢度。咁合正東寶灣咧都係屬於個8萬大盤嚟嘅。有自己遊艇會啦，仲有佢嘅呢個私人沙灘啦，非常之唔錯喎。咁呢個項目有高層、有秩序、有別墅同埋小高層單位。今次咧主角同你介紹翻呢個屋主原購價買翻啦230萬，加埋裝修已經使咗60萬，因為佢揼咗2個非常之靚仔嘅陽光房，都使咗唔少錢啦。究竟點樣回事呢？咁呢個屋主咧而家都係當時咧就手頭上有錢啦，睇中邊間就有邊間啦。咁經唔住呢個樓市呢個再下沉啦嚇，咁佢手頭上咧呢個房產係非常之多啦。咁而家咧都係想清除啲自由嘅呢個資產減輕啊。咁而家咧就放出一套非常之新淨，交房時間4年左右新淨屋苑。咁今次介紹咧就係呢個跌稅單位啦。咁跌稅單位分上下跌同埋上跌。咁我哋今次嘅主角咧就係超級開揚景觀嘅上跌單位，總共2層單位。咁呢個產權面積係145平方嘅，究竟點樣回事呢？就跟住我哋鏡頭睇落去啦。我而家同 Oscar 咧就上到呢個非常之稀缺嘅一個跌稅單位呢度啦嚇。咁我哋而家所在位置係上碟啦，上碟嘅優勢咧就係有一個超級大嘅露台位置俾大家睇翻。Oscar 呢個有幾大嘅平方數啊？哇！呢個露台應該都有30個平米喎，非常之闊落喎，好大喎。30-40都有啊！成個超級大露台喺呢度種啲花花草草，打佢變成一個我哋少少現在嘅感覺啦嚇，完全都係 OK 嘅。咁我哋睇翻出邊嘅呢個景色啦。喺呢邊望出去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同埋小區嘅呢個園林景色啦。咁喺呢一邊南邊睇過去可以睇到呢條跨海大橋嘅喎，有少少海景係可以睇得到嘅，同埋左手邊呢邊都係有呢個海景睇到嘅，不過就唔係話咁多咯。咁我哋而家喺緊呢個上疊稅嘅呢個露台呢度喎，咁下疊稅咧佢係大花園嘅，上疊稅咧就帶呢個大露台啦。但係露台係佢嘅非常之大嘅優勢嚇。好，咁我哋入嚟睇翻呢個跌稅單位。嗱，從入門同大家慢慢介紹翻嚇，喺呢個位置。產權面積咧就係146平方嘅，咁旁邊咧就係 lift 間嚟㗎啦嚇，非常之近啦嚇，因為佢嘅戶數唔係十分之多嘅。好，咁我哋都係入嚟呢個單位咧，佢係原本嘅發展商合正東寶灣咧就係帶裝修去交付嘅，不過咧呢個屋主做翻個少少嘅調整啦，行入嚟之後都係有個機械鎖啦，門都係比較新淨嘅，可以換翻指紋、拍卡、鎖匙呢啲都 OK 嚇。咁佢係為咗更多嘅呢個方便，佢做咗呢個叫做自層罩係嘛嚇，係啦，級層做。呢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做到通燃氣嘅所以咧就做咗呢啲比較大火力啊，包括呢通到呢個燃氣嘅呢個位置下邊咧就可以，呢個係咩嚟嘅？
呢個係消毒碗櫃，係啦，消毒碗櫃嚟嘅。上邊咧呢啲咧就係現有嘅，呢個係佢自己後期加裝上去嘅，因為呢個空間咧就屬於個裕富花園嚟㗎啦嚇。兩邊做過呢個廚房封埋個窗，做咗呢個鋁扣板，係啦睇翻出去。咁我哋入嚟望望，入嚟之後咧，佢係有一個業戶嘅鞋櫃位嘅，係啦，鞋櫃位呢個位置咁係深色嘅呢對風格啦咁我哋再轉翻過嚟睇翻，裏邊係有一間房。我哋第一層呢度咧係總共咧其實咁間翻嚟咧變成咗2房啦呢度一間。呢度有一間呢個咧呢個位置其實係屬於佢嘅一個露台嚟嘅。咁其實露台咧佢係做咗呢個咩踏板踏板啦，係啦，上邊咧成個用得都應該使咗唔少錢嘅喎，Oscar 係嘛？係嘅。因為呢啲疊稅同埋別稅，佢另外隔出嚟呢啲都係重新做過土建嘅，所以價錢會多少少咯。係啦，呢度成一排嘅呢個基建啦，各方面啦，都係使咗唔少錢呢個位置可以變成一間房，或者係變成一個雜物房，都係 OK 嘅。好，咁我哋再入去睇睇。下邊咧就有一間房啦，咁唔想爬樓梯上去嘅情況，呢個咧可以變成自己嘅一個超級大嘅呢個主人套間，或者係我哋我中意喺1樓休息啦，咁係我哋裏邊變成衣帽間，呢個變成休息區。好，咁跟住睇廁所喎，廁所有3個，樓下1個，上邊係2個嘅。係，咁呢度咧佢整咗呢個玻璃啦玻璃嚟嘅咁係出邊有一個我哋頭先講嘅廚房位置啦而且佢呢個保養程度咧，我真係非常之難得嘅。咁因為我哋睇到好多好似東部灣嘅呢個高層單位咧，好多人覺得佢外立面係非常之舊嘅，但係佢嘅呢個跌水單位，我覺得非常之新包括我哋見到呢個洗手盆啦呢啲都係佢嘅發展商原有嘅交付標準嚟嘅，坐廁位同埋企缸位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我哋入嚟睇睇哇！真係好闊綽喎，擺浴缸都得企3個人都冇問題。我哋再過嚟睇翻呢個客廳嘅位置咁呢度咧，佢係成個客廳呢個區間咧，佢有分嘅。咁我覺得佢裏邊嘅家私咧擺得有啲怪怪地，係咪 Oscar？係擺得即係偏簡易呢啲咯。跟住我好似有啲覺得唔係幾合理好似等我哋先睇翻呢度咧，佢係原本嘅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嚟嘅，抽油煙機呢啲星盤都係有嘅因為佢想要做個明火煮嘢食，可以入副花園位置做咗呢個廚房。仲有佢好中意唱 K 嘅喎，直情喺呢個 high 唱呢個地方咁我出邊係喺商場裏邊係有見過呢啲叫做咩唱吧嘅地方係嘛？移動唱吧係啦，個人唱吧，但係佢直情買翻嚟喺屋企高歌。咁弟弟你知唔知呢一個成品嘅 K 吧要幾多錢咧？唔知好似呢一個 high 場嘅品牌落嚟差唔多19000到2萬蚊左右，即係新嘅即係全新嘅。係啦，哇！佢都係好得意嘅喎。其實二手都要去到8000到15000左右噶啦。佢呢個如果你唔中意咧，可以移走嘅。不過咧，相信我啲粉絲朋友咧一定會留低佢，因為經常要唱 K 嘅呢個。好，咁我哋過翻嚟呢度咧，佢係成個餐廳位同埋客廳嘅位置咁呢度咧可以咁樣轉翻嚟變成我哋呢個長台，咁調轉過嚟咧都係比較好用啲嘅。咁睇出去咧，呢度我哋可以睇到南海，中間呢個位置睇到跨海大橋同埋我哋呢個海景啦，都係望到嘅咁我哋過翻嚟咧，成個客廳呢個位置，咁如果你覺得想要簡約風嗰啲家具你唔係幾襯嘅情況，都可以換咗佢。不過咧，我覺得佢係比較新嘅可以慢慢調整下，轉下嗰個位置，你推翻海外少少都 OK 嘅。咁牆身呢度咧係保持得非常之乾淨企理啦。咁根本咧冇咩發毛或者裂痕目前係未睇到咁睇得出呢個屋主都係比較錫住佢自己嘅單位嚟嘅。咁上邊咧就係一個雙眼皮嘅呢個吊頂位置啦，水晶燈啦、風扇燈啦，呢度全部都係配齊咗噶啦。咁仲有咧配咗一個格力牌子3匹嘅空調。
哇！佢呢個空調都係幾猛嘅喎。好，咁我哋再出翻嚟睇翻呢個露台嘅位置。其實呢個露台咧係屬於跌水嘅呢個優勢嘅。咁下邊一樓咧，可能最中意種翻啲花花草草啊，各方面啦。但係有人唔係幾中意，因為一樓咧可能蛇蟲水蟻比較多啲，所以有人中意喺呢個天台嘅位置佈置一下。咁成個天台咧，其實頭先計下，應該都有40幾平方以上呢個空間嘅啦嚇。咁我哋再睇翻出邊，再次大家欣賞下，其實呢個間距咧係比較遠少少嘅。哇，其實嗰個更有 feel 喎！你睇下人哋嗰個窗張啦，係嘛？即係全部封咗窗，全部封咗窗都係幾好似有一個國外嘅呢個 feel 嘅感覺嚇。咁我哋再睇翻呢度，睇呢個朝向係朝邊度嚇？咁呢個露台嘅朝向咧就朝西南方位係啦，西南方位係咪睇唔睇唔幾清楚？OK， 向南邊嘅嚇，正面南邊呢個位置嚇。咁左手邊我哋見到咧嗰個搭咗棚，呢個唔係搭棚，係呢個做咗呢個玻璃，係我哋頭先入嚟嗰個位置。咁出翻嚟咧會更加舒服啲。哇，稍微佈置一下都係幾唔錯嘅喎。咁我哋再出翻嚟左手邊咧，都係有一個佢嘅欄海可以睇到嚇。好，咁我哋睇翻牆身咧，就係呢個真石漆嚟嘅呢個嚇，經過時間之後咧，都係咁新淨嘅。好，咁我哋而家上到2樓，再同大家講翻上邊嘅呢個空間嚇，喺呢個位置，地面呢度呢個位凹位有個做翻呢個雜物空間嚇，我哋俾啊粉絲朋友們睇下呢個位置，係啦。咁而家哇呢個窗台出邊景色都好靚喎，咁睇出去好唔好？係啊，每一個窗口都可以睇到外面嘅園林園景色嘅喎。其實打開窗嚟咧，真係好通風㗎，好舒服啊呢個。咁而家咧就上到2樓嘅空間嚇，呢個同樣都係有一個窗口睇出去我哋嘅呢個園林嘅景色嚟嘅。咁你上邊咧係有2間房嘅，我哋佢總共係屬於2個大套房嚇。咁先望翻第一間先，第一間呢度咧佢就擺咗一個1.8米大床嚇，呢度咧就有一個成版嘅衣櫃位，可能裝咗呢個窗簾嘅原因，覺得有少少壓迫啊。咁我哋轉個彎睇下，嗱呢度裏邊咧係有一個比較大嘅呢個廁所空間嚟嘅，鑽石型嘅企缸位，左廁洗手盆已經差唔多係有1.2米左右嘅呢個闊度啦。佢呢啲材質用料都唔錯嘅嚇，包括鋁合金啊，包括呢啲啊，唔係嗰啲木質嚟嘅嚇。咁我哋再褪後少少，小心啲嚇。咁我哋再過翻出嚟，所有嘅玻璃材質用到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咁我再轉翻，哇！原來高層啲嘅景色更加靚仔喎，係嘛？睇翻出去，左手邊咧，我哋好似睇得好明顯嘅對比嚇，嗰啲係屬於高層單位嚟嘅。咁呢個咧，佢2間房係2個套房係互通嘅狀態嚟嘅，係啦。咁而家呢套房咧，呢個房間咧屬於佢嘅主人房啦，成個空間會更加大啲。呢度直情擺咗2張1.5米嘅大床，變成咗3米床褥啊！係嘛？呢個床頭櫃咁呢個空間咧好舒服啦，可以變成一個我哋主人房嘅呢個衣帽間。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咧，佢就有一個比較大嘅超大嘅呢個廁所位置咁我哋睇翻佢裏邊咧就分咗區獨立嘅呢個我哋嘅企缸位呢個坐廁位置啦，仲有獨立嘅呢個企缸位啦而且地面都係大理石鋪嘅呢啲石材做翻嘅啦。咁過嚟山後邊，因為裏邊咧擺咗好多嘢仲有一個差唔多有2米長度咧超大嘅呢個鏡啦，同埋呢個洗手盆呢個方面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出邊睇翻出去嘅呢個園景啦。咁側邊呢度咧係做咗呢個少少嘅衣櫃位啦。隔離牌子嘅空調包括我哋睇翻牆身包括我哋嘅呢個家私家電都係非常之新嘅啦。咁過翻嚟呢個位置，咁有一個一字排開嘅呢個應該係儲物櫃。其實呢個空間都係屬於佢額外搭鋪嘅呢個棚嚟嘅呢個位置係嘛？嗰度應該使咗先。如果按照呢個咁重嘅呢個建築成本呢個應該最少
呢個封咗窗呢度差唔多10幾萬嘅啦。係㗎，下邊因為呢啲龍骨都好貴嘅喎，你睇下上邊嗰啲，都唔係平嘢，10幾20萬都可能要呢個價錢啦。呢個全部係額外再自己封窗嘅嚇。好，咁呢個可以變成自己嘅衣帽巾啦。好，咁呢個單位咧，我哋而家俾大家先欣賞下呢套房嘅視頻，再同大家做翻個少少總結啊。咁我哋睇完咗呢個產權面積146平方嘅上疊單位，總共分為2層啦。咁呢個別墅單位咧146嘅產權面積，其實佢實用率加埋788露台各方面嘅送嘅呢個空間咧，已經係差唔多要200平方左右啦。佢嘅實用率係比較高嘅。咁其實上疊同下疊優勢咧，就下疊咧係1樓嘅位置，下邊有一個我哋嘅院仔係嘛，享受係一個花園嘅呢個小園林係咪呢個字 Oscar？ 係㗎，即係1樓有個園景可以有種花種水啦。不過即係上疊嘅都有個露台可以睇到海景或者睇到遠處嘅景色，即係下疊有下疊嘅好處，上疊有上疊嘅好處。咁我其實我感覺咧，上疊佢嘅第一視覺咧就會更加開揚啲。我哋睇翻你下疊嗰度咧，優勢就唯一佢係下邊有個院仔。咁上疊咧唔單止有呢個超大露台之外咧，仲可以高層望出去海景咧就會多啲啦，而且視覺咧通風效果咧會更加嘅靚仔嚇。咁呢個單屋主咧而家都係非常之有誠心出售，保養程度咧非常之新淨嘅一個單位啦。成個合正東寶灣，我覺得呢個單位真係好心喐，因為價錢都係平平地去攞低佢喎。咁佢呢個原購價攞翻係幾錢啊？230萬。230萬，咁除咗佢仲有額外嘅裝修咧，我呢個搭咗呢個陽光房，而且唔單止係一個，仲係2個陽光房添，加埋788咧裝咗差唔多60萬左右。究竟而家幾多錢可以攞低佢啊？哇！加埋788已經係差唔多300萬啦，而家唔到半值嘅價錢喎，總價138萬就可以攞低佢呢個上下2層嘅上疊單位啦。咁樣加埋喺裏邊咧，仲有2個套房嚟嘅嚇，加埋下邊有一個大嘅呢個房間啦，作為個衣帽間啦。如果你唔想上樓梯咧，其實1樓嘅呢個空間都唔錯嚇。重點係我哋攝影師褪少少，呢個咁大嘅呢個露台位置，俾我哋種啲花花草草，真係都唔錯喎。或者有 friend 過嚟時候咧 BBQ 啦，我覺得係非常之享受呢個時刻啦嚇。咁確實別墅咧呢啲單位咧喺市場上邊本身係已經係非常之稀缺嘅，必須單位睇得多，大平層單位都睇得多啦。別墅係咪比較少有呢？咁中意別墅人群咧，就係除咗我哋呢個上下2層呢個大嘅空間之外咧，就係呢個露台位置啦，可以自己喺屋企種啲花花草草，而且呢個佢嘅呢個冇咁多戶數。隱私嗰方面，包括佢呢個住得起身咧比較舒服啲嘅一個感覺啦嚇。咁呢度嘅合正東寶灣別墅單位咧，交房時間咧就差唔多係4年左右啦。咁都係非常之新嘅呢個屋苑嚟嘅，包括裏邊、出邊
我哋嘅愛立面都係更加新淨。我從入嚟嘅時候已經感受得到，好似成個感覺完全唔同，佢嘅呢個綠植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好啦，咁呢個跌稅單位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啊。咁呢度我哋落去呢度東部遊艇會咧都差唔多係5-6分鐘嘅呢個時間啦，係從嗰呢度入去嘅。如果開車其實都係差唔多2-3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東部遊艇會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咁而家對啲想要買個稀缺產品，對呢個跌稅單位有興趣，可以掃碼添加我哋右上邊嘅2個二維碼啦。咁我哋都會發俾詳細資料俾到大家。記得訂閱我哋頻道，或者係覺得弟弟和 Oscar 介紹唔錯咧，記得點個 like 喎。好啦，咁我哋可以去關口接大家，或者係坐翻京橋巴士嚟到5期呢度專車接大家都係冇問題嚇。今次呢個稀缺嘅跌稅單位就分享咁，有興趣記得開我哋嘅頻道啦，或者係私信我哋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